你犀利喎！咩走怪啊？你唔使拎出嚟啦。我唔使頒獎，直接頒獎俾你得啦。仲有啊！仲有啊！呢個冇咁經典嘅，你哋好勁啊呢啲。俾我睇下嗰啲啤啤，你自己識。嚟吧，認真啊！大家有冇曾經收過閃卡？我記得。咩閃卡啊？哎呀，我都有收㗎，仲有一張閃卡，好勁啊！邊個嚟㗎呢個？唔係啊，凡欣一張凡欣。我都有。但係嗰個前面嗰個女人係邊個嚟㗎？唔係啊，嗰啲卡咧，因為我同阿曾凡去書局買嘅一齊，斬萬卡係羊啊！牛啫呢啲。即係斬萬卡。阿爸阿媽揾錢好辛苦哇，好嘢喎！誒，影張相我又。好嚟，好勁啊！咁大嘅屋企。點解乜只不過係個蛋糕嚟咗嘅？係咯，咦？我寫咩先？模式嚟咗咩？蛋糕已經只不過卡嚟咗啦。好，朋友都算大片。仲要燒咗咁多啦已經。唔該啊，唔該晒嗰個。我想賴屎啊！你生支包作凍係嘛？咦？點啊？三個有三個有三個啊！三個，又點啊？可以唱首歌嚟聽下喂。可